香港樓市比2021年高位足足下跌咗27%。有人認為可以幫到小市民上車，因為樓價下跌就可以令佢哋用一個比較合理嘅價錢就可以上車置業。又有人覺得喺樓市高位賣咗樓嘅人，因為佢哋眼光獨到，可以賣在高位。而家樓市跌咗，都過住無憂無慮、幸福快樂嘅生活。反觀喺呢幾年買樓嘅業主都變晒做負資產，生活苦不堪言，不如敢於賣樓止蝕。但係事實到底係咪咁樣呢？大家好，我係阿米。其實我可以話俾你聽，啱啱我所講嘅嘢其實全部都係錯嘅，因為你見到樓市喺呢3年跌咗近30%，你又有幾可聽到有人話因為樓市下跌而成功上車置業，過住幸福快樂嘅生活啦？你只會聽到啲人講跌咗3年都係好貴，成功喺高位賣樓嘅，其實佢一日未買翻層樓，一日都唔知佢可以輕鬆到幾時，因為樓市總會去到一個位置就會築底回升。而家去到供平過租都仲喺度睇緊淡，但係唔好唔記得佢哋都係要住，變相佢哋已經係要俾緊額外嘅成本去睇淡。回升嘅時候唔買翻一樣都係輸家。最後喺呢幾年買樓嘅業主都唔一定係負資產。依家投資者可以喺供平過租嘅情況下買咗你層樓，而你仲覺得係賣樓止蝕，呢個行為更加只係送咗層樓俾人，再幫佢供埋樓。但係我話俾你聽，喺樓市下跌之中，總會有一群好少嘅人先係真正嘅贏家。咁佢哋又會係咩人呢？喺呢條片我會詳細同你分析以上嘅觀點，同埋教你點樣揾呢一次樓市跌市中嘅贏家。所以你記住將呢條影片睇到最後，因為呢條片有好多重要嘅內容可以扭轉你嘅思想。同時我都建議你可以撳讚，咁日後你就可以喺播放列表入面揾翻呢條片嚟重溫。喺開始之前，我想同大家介紹一下，我哋呢個頻道主要分享唔同心法同技巧，希望能夠幫助你提升內在靈魂質素，並揾到適合你嘅投資方法，令你走最近嘅路，更快達到財務自由。喺度首先祝福幫手撳讚同訂閱我哋嘅朋友，喺睇完呢條片之後都能夠排除錯誤嘅觀點，能夠成為最後嘅贏家。而家馬上進入今日嘅內容。而家我再同大家詳細講翻點解小市民唔會係贏家，仲要好多人都話樓價跌完都仲好貴，好唔合理，就係因為佢哋好多都冇足夠嘅財商教育去衡量物業嘅價值。我試過問一個叔父輩嘅朋友，問佢覺得沙田第一城嘅兩房會值幾多錢，佢就好爽快咁回答我，話係300萬。我就好好奇咁問啦，當時嘅市價係400萬，價錢亦開始回升，同時已經供平過租，點解佢仲會睇跌25% 咁多呢？3年嘅樓市跌市之中，都只係跌咗27%，有咩可以令佢咁大膽咁睇跌咁多呢？佢當刻係答我唔出，只係同我講一定有排跌。之後我先發現呢位朋友係即將會得到近300萬嘅退休金，即係佢只係用自己嘅負擔能力去衡量樓價。呢個亦係好多普通人嘅通病。可能你都見過無數嘅人講，香港嘅樓只係值100萬、50萬、10萬，甚至1文不值。其實佢哋口中講嘅價錢，全部都係佢哋自己嘅負擔能力，而唔係層樓應有嘅價值。其實物業嘅市值租金就係住宅最值錢嘅地方，佢哋係連呢一點都唔知道。咁喺實際上，樓市係難以下跌到佢哋想要嘅離譜水平，所以佢哋最終都係唔會執到平貨，又點會係贏家呢？之後再講翻啲高位賣樓等跌嘅人，或者佢哋真係眼光獨到，能夠喺21年嘅高位分析到喺依家未來幾年會係一個高息環境造成樓市下跌嘅起源。雖然佢哋成功賣在高處，但係一日未買翻，一日都唔知佢哋呢個沽空嘅行為能唔能夠成功。同埋好多人都當咗賣樓係買股票咁樣，唔記得賣咗層樓係會冇咗個居住權。自住嘅賣咗層樓，更加要去租翻層樓住。同一道理，而家打算賣樓低抄嘅業主都係一樣。但係而家已經有屋苑供平過租，即係呢啲人仲要俾額外嘅租金俾啲新買樓嘅業主去供樓嚟繼續睇跌。
而呢啲人喺未來更加可能會變咗做，無論樓市升定跌，都好似我之前影片呢一張圖咁樣，最後都係唔會買翻，跌入咗一個無限睇跌嘅陷阱入面。講咗咁耐，好似我都未話俾你聽邊一個先係贏家。首先，我喺度同你分享翻呢個跌市分別會有小贏家同大贏家。小贏家就係我之前影片所講嘅睇淡樓市嘅專家。正所謂精人出口，笨人出手，多數嘅人都唔識衡量物業嘅價值，佢哋就自然覺得樓價貴，講樓市跌就自然吸引到多數人嘅眼球，所以樓市升咗咁多年都會有專家睇跌。到呢幾年嘅樓市真係跌，講跌嘅人自然全部成為真專家。但係點解我會話佢哋只係一個小贏家？就係因為佢哋多數都唔係樓市嘅持份者。佢哋只係加大咗佢哋嘅影響力，出下文章，拍下啲連畫面都冇嘅影片去滿足一般人長期睇跌嘅精神需要，食下出版商同埋 YouTube 嘅利潤分紅。講到底就係一個更加高薪嘅員工。咁邊個先會係今次跌市嘅大贏家？冇錯，其實就係物業投資者。因為喺辣招實施多年之下，物業投資者喺重稅其實係繼續難以去投資住宅賺錢。樓市下跌不但令政府成功設立，更加令公平過租嘅情況重現，令物業投資者可以無痛咁樣買一間賺一間。點解佢哋可以咁易計到數就賺到錢？你就可以重溫翻我呢條影片，我喺度唔再多講。樓市投資者識計數就會買，咁又點會令樓市跌到小市民想要嘅價錢呢？其實冇任何人比仲有現金買貨嘅物業投資者更加樂見樓市下跌，因為樓市越跌，即係代表佢用越少嘅錢去買到同一件貨，得到同一樣嘅租金，變相賺得更加多。講到呢度，你可能都會發現，其實做小贏家同大贏家係可以一齊做嘅。即係喺跌市入面，你一路講跌成為專家，但係同時佢又係一位物業投資者，就可以成為一個終極贏家。喺度我都唔開佢個名出嚟啦。講真，呢一個人喺呢一單新聞出嚟之前，我真係識佢米尼。暫時喺度我就叫佢米尼先。其實米尼佢不但係樓市嘅評論家，仲要係一名資深嘅物業投資者。根據佢先前嘅訪問，佢當時係有超過10個物業在手，當中全部嘅物業都係中上級別嘅住宅，包括星河名居、港島半山區到九龍站等等。而我相信在座聽緊我講嘢嘅大家，都極少數有佢咁強嘅能力去買咁多呢啲嘅高級物業。仲要你睇翻佢嘅訪問同埋佢自己講嘅發文，會發現佢係一個完全擁有物業投資者思維嘅人。例如佢知道係要買筍盤，講自己買物業有贏冇輸，買之前會諗輸咗要點樣做，正正就係我啱啱講嗰條片嘅進可攻退可守嘅方法。你就知道佢係一個物業投資嘅高手嚟啦。講真，佢話佢買親樓都贏，亦即係代表佢嘅上一手業主係輸。如果你係業主，你又甘唔甘心聽佢嘅説話而依家去認輸？喺呢幾年嘅跌市入面，米尼佢係不斷唱跌，樓市有跌嘅情況下，自然人氣高升。佢嘅工作量都係肉眼可見嘅速度咁樣增加，去到馬會甚至政府部門都有佢嘅身影出現。漸漸大家都好似唔記得咗佢本身係一位資深嘅物業投資者。咁我唔清楚佢近2年有冇買賣物業。因為除咗上圖22年俾人話佢喺疫情時候買樓，跟住之後我就完全揾唔到同佢有關買或者賣物業嘅資料，我都冇辦法去衡量佢嘅底牌。如果有資料嘅朋友都可以留言話翻俾我知。喺度再同大家講，點解跌市對物業投資者嚟講係最開心？因為不但可以用誘人嘅價錢去買到單位，同時因為筍盤係議價嘅方法做出嚟。只要物業市場夠靜，冇對手同你競爭之下，自然就好容易咁買到一個超值嘅單位，折價隨時係物業嘅1至2成。而喺21年嘅旺市之中，如果你都有睇過樓嘅話，就知道啲業主係可以企到幾咁硬，甚至會反價。而米尼佢本身都係一個資深嘅物業投資者，
佢明顯係應該睇到而家買到比市價平1至2成嘅單位係會有誘人嘅投資機會，但係佢反而依家要繼續唱淡個原因，就你自行腦補啦。同時喺佢最新訪問嘅截圖入面，我係冇刪走中間嘅對話，佢都好似避開咗投資24年買樓嘅投資話題，而喺度講黃金。咁佢再有冇喺呢一次嘅跌市入面買樓做多次大贏家，定係而家真係真心睇跌，我就真係不得而知啊。最少佢都冇再大聲講，佢喺度買樓等跌，只能夠推測佢冇賣出佢手上嘅單位，因為佢係物業投資者，佢係會諗翻倒頭升嘅風險。所以我喺度勸大家，你想睇淡賣樓等跌之前，千祈要記住自己係要冒樓市倒頭升嘅風險。最後嗰句都係精人出口，笨人出手啊！最後我都喺度同大家分享翻米妮喺呢幾年睇跌嘅歷史，因為都好似冇乜人去考究過佢。首先，我用翻物業投資者嘅時機，睇佢揀翻喺22年10月講睇跌嘅時機係非常之正確，因為喺啱啱嘅22年9月個利率係已經加到高過2019年嘅高位水平，香港銀行都要開始跟住美國加息，仲要預期美國未來將會大力加息，加上當時嘅疫情係令人心情低落，大量地減少買家嘅買樓能力同埋意欲，所以要跌係十分之正常。佢睇跌都只係順勢而為，但最難去分辨嘅反而係要跌嘅百分比。當然為咗出名，喺報紙大字標題咁樣睇跌越多就越好，所以我就同大家揾翻佢喺23年同24年對香港樓市嘅睇法，分別都係跌3成。同時唔好咁唔公平，只係揾佢一個出嚟喺度，我就揾翻佢個老對手比較喺度，我就叫佢米奇算數啦。咁米奇對23年同24年嘅樓價分別係睇升10%同埋升5至10%。不過你見到米妮就好乖嘅，未到年初就估咗先，米奇就專喺2至3月先估，其實好難比較。咁我就花咗啲時間為大家整咗呢個表。咁喺個表度分別標明咗唔同事件同時間，我哋就見到當時 CCL 嘅數字。你會見到由2021年底到2024年底以嚟，香港嘅樓價跌幅係越嚟越細。咁兩位專家嘅意見喺當時又係點睇呢？如果揀方向嚟講，米妮的確係啱嘅，因為米妮佢次次都睇大跌，而米奇佢雖然係睇升，但係佢次次都係睇升少少，所以計翻數字上，米奇估嘅數字差異仲遠低過米妮。咁你未來又要信邊一個人講嘅嘢會好啲呢？因為米妮有時講嘢係比較含糊，我都唔知道要跌幾多%先叫冧市，同時要幾耐先叫不遠。不過數字就擺喺度，你自己幫佢衡量下啱唔啱啦。米奇就次次都估錯方向，但係個數字就冇米妮差得咁離譜。喺24年嘅8月，米妮又發布咗一個叫 L 型懸崖式跌市，到24年底樓價反而仲升咗少少。單憑以上嘅數字就俾大家選擇下嚟緊 L 型嘅跌市會唔會真實發生。但喺事實嚟講，我從未見過一個大盤指數嘅跌勢不斷減少嘅情況之下，會再突然出現 L 型嘅下跌。或許米妮所講嘅 L 型其實係要咁樣擺先啦。咁樣嘅話，我就真係十分之認同佢嘅睇法啦。反而我更加相信佢只係靠把口去吸引多數人嘅眼球。畢竟多數人幾時都係會睇跌，講跌得越多，只係令佢越出名，因為咁樣就會更加符合一般人嘅睇跌需要。根據佢嘅訪問話，新界值5000蚊一尺，九龍值7000蚊一尺，香港值1萬蚊一尺，係唔係好吸引人呢？但係佢講買樓嘅時候都識講3個 location。咁沙田有新界，天水圍有新界，點解個價又係一樣啊？九龍同香港都有唔同嘅地段啦，咁樣其實你就知佢喺度玩你啦。所以你係樓市持份者嘅話，真係唔好同佢咁認真，因為佢啲內容只係做俾啲喺樓市以外嘅人去增加佢自己個知名度，同時幫物業投資者將個樓價打落嚟啫。最後我俾晒米奇同米妮對25年樓市嘅預測，
米奇講應該升10-15%，而米尼話肯定跌20%，而我係 SM 投資記嘅阿米，我之前用推算嘅方法計到係升8-10%。作為小業主嘅你，到底係要信次次方向錯，但係又錯唔多嘅米奇，定係要信個方向啱，但係數字次次都大錯嘅米尼呢？或者係用一個投資者思維去倒推樓價要反升嘅我呢？個選擇權就交俾你。我相信到而家呢一刻仲係業主嘅你，係唔會想你持有嘅物業繼續貶值落去。喺度，米尼都帶出咗一個樓市淡友經常講嘅問題，就係一手供應量大增，所以一定會大跌。其實只要一個方法，你就可以解決呢個問題。但係由於篇幅所限，我只好擺喺下個星期再同大家分享。各位想知道又未訂閱我嘅業主朋友，記住訂閱埋先好走。如果我能夠解決到你長期睇跌嘅擔憂嘅話，係唔係好值得你喺下面俾翻個 like 同埋分享呢條片俾你嘅業主朋友睇？因為越多嘅業主朋友知道物業嘅價值，就唔需要再相信新聞上嘅花言巧語。以上就係我今期嘅全部內容，多謝你嘅觀看，拜拜。